之前做 live 咧都有介紹過光啦，咁今日咧我就特登講下呢一個嘅喺屋企可以用嘅光。咁因為咧我其實已經考晒試㗎啦，關於呢個激光嘅採光，因為我想攞到更加專業嘅認證咧去介紹光俾大家聽。如果你了解得更多嘅光咧，你就會明白光療對皮膚嘅好處。但係你了解得更多咧，你亦都會alert到佢嘅危險性啦，同埋亦都知道每一個人其實都係會用唔同嘅光嘅，亦都冇一個 standard 去俾每一個人係你係一定要用完呢隻再呢隻係唔係嘅？因為我哋嘅皮膚咧係個個都唔同㗎，同埋我哋曬嘅地方啊、黑斑啊、斑嘅種類又唔同啦，咁所以你會見到有啲人點解你打完光嘅時候有啲會反白，有啲又反黑咧？咁其實我哋一定要好適當地使用光，咁就會達至到一個最好嘅效果，而可以令到你嘅皺紋又會冇咗啦，膠原增生得又好好啦，跟住你會冇咁多色斑啦，同埋會毛孔收細嘅，咁所以配合咗。喺美容院入邊做嘅採光或者激光療程之後，翻屋企如果我哋再用一啲光療去幫自己咧，你基本上就已經係好完美同埋會逆齡啦，同埋你會見到好有彈性啦、脹卜卜。呢一兩年咧，我都好用光療去幫自己嘅，無論屋企啦，我有好多嘅唔同嘅款式啦，同埋公司都係嘅。咁因為呢啲真係幫到晒我成個皮膚嘅質素改變咗好多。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嘅最好中意嘅，真係呢個係 FAQ。首先佢好輕啦，同埋佢嘅燈泡好密集啦，仲有就係佢本身有7隻嘅可見光，即係我哋平時用緊嘅採光激光都見到嘅光，同埋有一隻見唔到嘅光，我哋叫近紅外線，呢個叫 NIR。咁因為咧，我俾下我自己啲 looks 你睇啦。咁因為我哋光有好多種嘅，咁有可見光同埋不可見光啦。咁呢個見唔到嘅近紅外線咧，唔係咁多嘅美容機咧會有，我哋叫呢啲咧叫生物作用。咁平時我哋打 Pico 呢啲咧，一嚟啲光一落到去爆破咗你嗰啲色斑啦，我哋會叫佢做機械作用。咁一般嘅激光咧叫光熱作用。咁呢一啲咧叫做生物作用。咩叫生物作用咧？就係近紅外線幫你生頭髮，激活你嘅膠原啦，佢落到個皮膚嘅底層咧係比較深嘅，佢落到893嘅，咁所以咧佢就會幫你解決到好多皮膚問題，同埋你係慢慢煲啊，佢係一個慢煮嘅形式。當你皮膚備受慢煮，配合翻你膠原嘅增生嘅速度，咁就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協同作用啦。咁而你點樣善用喺屋企用咧？呢一個機咧，因為佢本身咧已經有唔同嘅光㗎啦。咁呢一個嘅光咧，你見到咧，佢特別有 NIR 啦，近紅外線，佢真係落到最底嘅底層啦，真係唔係咁多機會有，或者照嘅屋企照嘅燈咧，面膜真係唔係咁多人。咁你咧就會隨住你嘅需要不同需要啦。咁最淺層嘅我哋嚟做咩咧？我哋就要處理啲淺層嘅問題啦。皮膚淺層問題有啲咩？暗瘡印啦、發炎啦、皮膚發炎啦、皮膚敏感啦、俾風吹一吹紅晒、生風癩呢啲敏感啦、紫痕啦，啲淺層嘅斑啦，我哋就可以用一啲近啲嘅光啦。即係呢啲咧就係藍啊、綠啊、青啊呢啲。咁呢個紅光咧就係你嘅可見光。咁平時我哋做採光好多時都叫人哋做一啲嫩膚，我哋就會用呢一隻紅光㗎啦。咁喺採光啊、Pico 嗰啲我哋通常會叫75啦。咁屋企用嘅而家呢一個咧都有600幾。咁仲有黃光啊呢啲咧就幫到你做到唔同嘅嘢。你翻屋企我好坦白講，呢7個光咧真正敏感舒緩有問題嘅需要佢，其他嘅我覺得呢個已經好夠啦，近紅外線咁已經贏晒所有嘢㗎啦，性價比奇高㗎啦。如果你成日屋企做開呢一個嘅光療咧，你會覺得自己個皮膚屏障咧會好好多嘅，減少咗敏感啦。你會覺得自己彈性好咗好多啦。你見到真係個彈性好唔同啦，幫你逆齡啦。咁我之前咧就係整親啦，呢度有個好似呢個閃電嘅疤痕凹咗落去，個個都好擔心，哇咁大條疤痕喺呢度，直情係冇咗忽肉。我就話唔使驚，我唔擔心嘅，我完全我識 handle 佢，因為我公司有好多嘅光嘅機可以幫我 handle 啦。翻到屋企都有呢個面罩幫我喎，咁所以我係完全唔驚啦。咁仲有就係呢個面罩嘅好處咧，就係首先佢啲燈泡好密集，有600個以上啦。另外就係我屋企有好多呢啲面罩，其中攞一個俾你睇，即係望少少啦，費事舉到咁高。啲燈咧大粒殘眼之餘，仲係好疏嘅，咁所以咧同埋好重嘅呢嚿膠，同埋咧摺都有困難嘅，唔夠軟熟嘅，咁所以你就好攰嘅，同埋你睇唔到電視嘅。我最中意睇電視，戴住佢咧就好殘啊。好啦，呢一個咧就啱啱好咧，就可以咧封住晒之餘咧，係啦，仲有個嘴。亦都可以 cover 晒所有嘅地方，你就自己 adjust 呢條帶啦。咁仲有就係我要提醒大家，我哋用任何嘅光咧，千祈唔好咧敷塊面膜落去，跟住咧就攞嚟照燈。我見啲美容院咧就好中意咧揾個照嘅 LED 嘅機啦。當你敷面膜嘅時候，笠埋個 LED 機嗱，其實咧光咧係有折射嘅。如果你敷過一個面膜係有金箔啊，有啲閃閃靈靈地咧，佢就會折射彈走啲光，就令到咧唔夠完整啦。咁啲光嘅波長咧就唔係直入去你底層啦，散開咗㗎啦。咁其實真係冇乜用。咁你如果你敷普通面膜啦，好啲，因為佢嘅滲透力都強嘅，近紅外線 OK 啦。哇！你整個藍光啊、鎮靜啊都冇用，基本上佢都吸收唔到，亦都阻住。點解要放啲嘢阻住啲光去落你嘅皮膚咧？所以最好嘅方法就係沖完涼、洗完面，做好晒你嘅護膚程序，搽晒嘢之後，做一個 mask。咁最緊要就係你要配合埋個 apps，因為個 apps 咧，你一定要用個 apps 嚟去起動 activate
activate 嘅，做一次得㗎啦，就 activate 咗呢一個嘅 FAQ 嘅產品啦。之後咧，你就可以喺入邊揀唔同嘅療程，佢就會幫你 set up 你唔同嘅光，譬如我想暖白啊、美白啊、護膚啊，咁你就揀佢啲療程，咁你喺電話度開咧，佢就直接會幫你做晒成個 treatment 㗎啦。Otherwise 你可以咧就咁用嘅啫，箍住佢，咁就係。就已經第一個光就已經近紅外線啦，你就可以周圍行啦，做乜都得。咁啊，仲有咧，你再撳下去咧，就有藍色啦。咁我嗰陣時就用好多藍色，因為佢幫我舒緩啦、鎮靜啦，令到我啲敏感減少。我之前有一排敏感都好犀利，個額頭嗰啲敏感咧係靜止咗嘅敏感，我係最驚嘅。即係佢點樣靜止咧？就係不痕不癢不痛，但係一粒粒突晒出嚟，好恐怖。咁我就用咗呢個藍色咧去幫我解決晒問題啦。我用咗2晚之後咧，佢就退晒啦。咁我真係好明顯覺得咧，呢一個光咧係真係有料到嘅，真係唔係嗰啲咧，真係着咗燈就算啦。仲有唔會傷害你眼睛啦，唔會令到你曬黑係啦，唔好傻啦。呢啲叫冷光燈，係唔會整到你曬黑嘅，除非好強嘅真係唔會嘅。咁呢個設計就好好啦，你無需要再戴眼罩啦，因為咧好似頭先我講呢一啲咧咁疏窿呢啲咧係好殘眼嘅，所以咧你唔戴個眼罩又或者你唔係眯眼咧，其實你係好辛苦嘅。咁同埋我係麻麻地中意個台頭咧嗰啲燈咧咁樣照住自己嘅，我睇嘢又會影響到我啦，我又發呆望住嗰個照燈嘅機，又好似阻住我唔知做咩咁啦。而家呢個好好啦，呢個咧就係我睇咩都得，睇電話又得啦，睇電視又得啦，周圍行又得啦。咁我又真係幾歡喜佢嘅。咁呢度撳一個掣咧就轉色㗎啦，係啦嗱，咁又轉咗第二隻色啦，係咪好襯我今日呢件 rainbow 衫咧？好好咧，係咪？再撳真係落到皮膚都係叫底層啦，比較底啲啦，即係比頭先藍色、綠色會底啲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亦都係另外可以幫你增生骨膠原同埋減去呢個皺紋嘅。咁所以其實你可以咧跟住晒呢一個唔同嘅光度咧去揀啱你嘅 treatment，就可以喺屋企咧每日享受到一個屋企嘅光療啦。Apps 入邊有個 Smart Control，當你開着咗近紅外線光之後，咁你每一個光都會附帶住呢個 NIR，效果更好。